2026年 BFS DSE Paper 2A 第3條咧，咁就可能係考多啲關於 depreciation of non-current assets 嗰一課啦。咁咧就講話咧1月1號2025咧就 Bobo Company 咧就買咗一架貨車愛嚟去運雪糕之類嘅。咁就問咧究竟個 cost of the lorry 個貨車個成本係幾多錢咧？咁同埋咧就除咗要計之外咧，要用 statement 去表示嘅，去表達嘅。咁所以咧呢度咧記得咧就跟翻題目指示要開翻個 statement 啦，去列出翻你個 cost of lorry 嗰個計算啦。咁其實呢啲題目就即係考咗好多年㗎啦，咁而基本上就係揾翻個 capital expenditure for the lorry 啦。究竟你花費咗好多錢喺個 lorry 度，咁有啲乜嘢嘅錢係真係帶嚟一啲 long term benefits 啦，係真係會令到成個 productivity 係提升啦，個 capacity 係提升啦，咁你就要揾翻呢啲嘅錢出嚟，咁就計落個 lorry 嗰個成本價個 excess cost 度。咁其他咧就可能只係一啲日常嘅運作費用嚟嘅啫，咁就係一啲普通嘅 expense 啦。咁所以究竟架 lorry 值幾多錢咧？咁當然啦，首先就係個 lorry 本身嗰個買入價啦。咁本身個 lorry 咧就係55萬標價，個 list price 係55萬。咁但係咧其實咧都仲有個 discount 5% 係可以獲得嘅。咁所以咧個 lorry 咧其實嗰個買入價咧就其實只係522500嘅啫。咁呢度咧就記得咧要去扣除翻個 trade discount 啦。咁有陣時你買得大量啊，個金額大都可能會平俾你。咁另外咧，佢就裝咗個咧 freezing system， 咁可能冷凍設備，咁呢個咧絕對係好幫到手啦，令到成個 lorry 係真係運作得到啦，佢真係運到雪糕啦，唔係運到普通嘅貨物啦。咁所以咧呢個13萬咧，絕對係要納入去個 cost of lorry 嗰度嘅。咁而個安裝費啦，相關嘅安裝費亦都係一樣要納入個 cost of lorry 嗰一度嘅，因為咧如果你唔安裝咧，其實成個 freezing system 就係廢噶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係需要去納入埋個 capital expenditure cost of lorry 嗰度嘅。咁但係咧嗰個 annual license fee 係啦，嗰個每年嘅牌照費啦，或者平時你可能開架車即係去入油啊嗰啲錢咧，咁其實只係一啲普通嘅日常費用嘅啫。咁你定時定候咧就要再入油啦，再俾個 license fee 啦，咁就唔會帶嚟一個好 long term benefits 嘅。咁但係咧印嗰個 company logo 咧，嗰6000蚊咧就都需要納入埋個 cost of lorry 嗰個計算咯。咁因為咧呢個 logo 就你唔需要即係又要再印過啦。咁當然有啲同學覺得好廢啦，咁但係其實你諗下，將個 logo 咧去印落去個貨車度，咁架貨車周圍走咧，其實可能都會帶嚟一啲嘅效益，帶嚟一啲宣傳效果。咁其實咧都係可以增加個 productivity 啊 capacity 嗰啲嘢嘅。咁所以呢度咧個6000蚊都要計。咁所以咧最後咧你考慮晒所有嘢之後咧個 cost of lorry 咧應該就係681,500啦。